以用搶新娘同埋接新娘嚟形容我結婚嗰個情況啊！喺度我要同其中一個姊妹，我太太嘅好朋友一個女仔講 sorry， 因為我記得若干年前我搶新娘嘅時候咧，我班兄弟咧係十分之粗魯嘅，因為我哋呢啲係不按牌理出牌，都唔會玩晒你所謂嗰啲咩食 wasabi 啊、食公蕉嘅遊戲啊、就 bla 嗰啲啊，我哋係唔會玩嘅。我啲咩嘅？二寶仔全部粗魯嘅你知冇？跟住我哋完全都冇理咯。嗰啲所謂玩嘅遊戲啊，都係，喂嗱呢招咧嗱兄弟留意啦，人多勢眾啊好做事啊！嗰陣時咧佢一講嚟好啦，我哋咧啲女仔又好單純嘅，你知我啲姊妹啊攞一碟嗰啲麵包啊，有嗰啲華沙比一曱甴噶嘛，好啦要你哋食。一般咧個男仔係咁行過去，哇得唔得啊 Mommy？ 我唔係，我後邊至少30個兄弟，30個兄弟我係點啊？一見到喂識啊，好中意食，搶啊！搶之後人多嘛，圍剿佢哋啊，咪搶之後後邊冇食到，跟住已經叫我哋做嗰啲運動，講你話操重功夫我哋做，食就冇玩我哋啦嚇。我有時有啲冇啦，跟住佢哋又唔係好醒喎，結果唔小心開咗個門咯。我攞好啦，攞嘢俾我哋，攞嘢俾我哋食，攞嚟獻殷勤嘅喎。所以我哋一開門攞嘢俾我哋嘅時候，其中兄弟好醒咁推一推，撞一撞，咁我入去啦。跟住冇所謂，有2樓噶嘛，跟住啲迴旋樓梯噶嘛，其中係兄弟牛高馬大撞，衝啊！嗶啦啦咁，其中係姊妹佬落樓梯。落樓梯，結果整傷咗個腳，所以呢個就係我搶新娘嘅過程。我啲兄弟全部都係唔話得啊！我係一樣嘢都冇做到，幫我搞掂晒所有嘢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啲係唔好嘅一個經歷啦，但係都係難忘嘅，都難忘。但係我去過嗰啲就係比較斯文嗰啲啦，就係比較聽話嗰啲啦，就食啊玩啊都好開心嘅，係咪？咁近期都興嗰啲創意嗰啲啊，着超人裝接新娘啊，攞泥機車啊、三輪車啊、摩多車啊，乜車咪車啊咁啊！等你 call 上嚟講下，你覺得最勁嘅一次遊戲係點樣啦？最勁一次打電話俾佢，打咗都冇聽。OK， 佢瞓緊覺。OK， 就唔知佢接新娘係點樣。我哋而家估一估啦，等你留言估一估佢接新娘嘅情況係點樣。我哋聽日喺陽光燦爛話俾大家知，到底佢接新娘嘅時候個情況係點？咁你都 call 上嚟同我哋講下你嘅接新娘嘅情況係點嘅？咁樣做兄弟啊、做姊妹嗰啲 call 上嚟，有咩遊戲你睇到真係超勁爆一定要介紹嘅？咁 call 上嚟可以留言俾我哋，聽日我哋開估佢點樣接新娘。